美心咧喺2015年就參加呢個優質食品計劃啦。咁過去10年裏邊，我同 GS1 一齊共同成長啦。咁5年前咧呢個加強版出咗嚟，我哋都一齊去將第三方嘅國際標準一齊加入喺呢個計劃裏邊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會更加受國際認可。喺呢方面，其實美心咧就不斷咁去推動咁亦都係喺裏邊咧，我哋不斷成長嘅。自從參加咗呢個優質食品計劃之後咧，美心係不斷咁去喺數碼科技方面咧，我哋會投入嘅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喺3年前咧，亦都有個持續發展嘅部門。呢個部門嘅成立咧，其實亦都係跨部門咁去同我哋 IT 部門啊、供應鏈部門以至品管部門咧一齊去推廣呢個 ESG。喺呢個 ESG 計劃裏邊咧 ，GS1 俾我一個好好嘅平台。我哋就將我哋嘅供應商有關碳排放嘅數據擺喺個平台上面。咁呢個數據咧，其實就綜合咗我哋供應商以至我哋自己嘅數據。但係一個平台上面咧，我就可以全部睇得到所有關碳排放嘅一啲嘅情況。咁我哋好容易可以出到一份 ESG 嘅報告出嚟啦。今年參加呢個食安論壇咧，個主題非常好嘅，佢係綠色新時代食安數碼化。呢個數碼化呢個咧，就係同我哋今日大家去探討我哋點樣用呢個 ESG 平台去收集我哋喺市場上面嘅數據，從採購到物流，以至各自各喺個營運裏邊嘅一啲嘅數據，我哋可以將佢集中喺一齊。呢個平台咧係為咗大家去做嘅，唔係話某一個公司，咁可以令到大家咧可以更有效去將呢啲數據咧做統一嘅處理。